我係 Vivek Marbani 阿 V，係一位懂得笑嘅表演者，會用英文同埋廣東話做表演，喺香港好多 show 㗎。好多時候咧，人哋都問我啊，去外國啊，去 boarding school 啊，會點樣面對啊？嗱，我自己細個冇去過 boarding school 嘅，我冇權同你講話冇嘢嘅，好開心㗎咁樣。但我可以話嚟我就棟篤笑啦。其實好多時候咧，我發覺我要去外國做表演，其實真心咧，我驚㗎。明明香港好好地咁，而家又有人睇 show，我又做得幾成功，我做咩去外國？即係做咩要嚇死自己咧咁樣？但係我俾個機會自己，如果去到外國成功咗，突然間我有香港同埋外國兩個地方去享受噶嘛，一樣道理嘅啫。你去 boarding school 可能你覺得但係我唔想咯咁樣。但係你俾個經歷自己，俾一個機會自己，俾個新嘅體驗你自己咧，可能你會發覺，咦，其實都唔係想像中咁差嘅啫。可能你覺得，但係唔係喎，都係中意香港多啲喎。我屋企又幾好，個床又舒服好多，明嘅。咁你不如試下攞啲嘢去嗰度提醒自己，屋企仲等緊我嘅，唔使驚嘅。去到呢個新環境係一個新嘅冒險，但係始終呢個係屋企嚟㗎嘛。同樣啦，同你家長傾偈，其實我覺得你肯大膽啲同佢講聲話，喂，我其實咧我真心唔想去，因為我真心有少少緊張，有啲驚，我真係唔想嘅。可能佢會聽完之後改變佢主意啦。可能佢聽完之後覺得，阿仔唔使驚，其實我以前都咁樣㗎。但係信我啦，你俾個機會自己，可能你都冇咁驚㗎。好多時候大家因為唔溝通上咧，佢有佢嘅誤會，你有你嘅誤會㗎嘛。響道理，記住當一個冒險，同佢講話，我真係有啲驚，我真係好唔想去，因為咁。但係最緊要係你自己誠實，你唔想去嘅原因係咩啊？唔係因為你覺得嗰邊恐怖，因為可能而家覺得舒服啲啫。唔好驚舒唔舒服啦。一個新嘅環境其實好精彩㗎，唔好咁樣放棄呢個機會，俾個機會自己試個新地方，最多唔中意咪翻屋企同你講咯，係咪？多咗嗰時嗰個悲劇咧，我花咗少時間諗通咗之後，就會成為一個喜劇。而今日嗰個喜劇就大家包括埋我可以一齊笑，就係咁簡單嘅咋。唔係咁多話要打爆機，只需要俾個機會自己打一個遊戲咧，就好好玩。唔係攞最高分，係攞分就好精彩㗎啦已經。但我知係有時覺得，哎呀，但係今日我真係需要揾個朋友啊，即係我真係需要人哋同我傾下偈啊，有個少少嘅支援都得個爭啲啲嘅啫，唔使驚，因為你可以揾 SPS23820000，有人等緊你同你傾下偈，可能幫你諗一諗通你嘅悲劇，加少少時間，咪一個人嘅幫助咧，就成為喜劇。到時我哋可以一齊笑㗎啦，You can do it。